好，我今日會教你點樣用24段嘅扭計石整一個十字架。開始。咁首先呢，呢個呢係一個係我整咗一個好似圖畫嘅嘢啦。咁我要首先要整一個一支棍先，係啦，應該咁樣嘅。等一陣。好，我哋一齊做咯，一齊做啊！咁樣嘅，咁長嘅，一條嘅，係啦。首先呢度呢，呢度見唔見到個嘢？呢度要拉上去，係啦，睇住呢一個呢，呢條嘢呢，咁樣拉上去，咁樣係啦，見到？咁樣呢度拉上嚟，咁樣有似我踢，好似踢足球咁踢嘅，得未？嗱，如果唔得咧，我哋就可以暫停嗰個片啊，之後咧就轉個彎啦，之後兩個呢兩個咧唔好理佢，即係第三個咧就要轉彎啦，轉到咁樣嘅樓梯嘅造型，係啦，咁樣。係啦，我哋已經做咗好似差唔多已經做咗一半噶啦，係咪？或者咧就點樣做咧？就用呢一個頂咧，就唔好理佢，我哋將呢兩塊再調翻轉佢，咁樣反翻去，係啦，咁樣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呢一個同呢個一樣，咁樣一樣嘅，係咁樣，即係點啊？用呢兩個 pieces 咧，就唔好理佢。呢個嘅白色咧就唔好理佢，呢個係啦。咁紅色咧就要轉咯喎，轉完之後咧，白色咧嗰度咧又要轉咯喎。咁咧之後咧，咁呢個又白色咧又要轉咯喎。轉完之後咧，已經切咗一半嘅十字架噶啦，係啦。咁之後咧就會數下，嗱呢度白色噶嘛，係嘛？嗱唔係呢度白色啊，係呢度啊，係第三個白色，係第三個白色啊 ，OK。之後就轉一下，第三個白色啊，冇第二個白色啊，唔係錯咗噶啦。之後咧見到咁樣啦，即係同佢一樣咁樣，係啦。你見到一個問題嘅，點解會咁樣咧？因為咧係未轉彎，你係咁樣唔似啊嘛。咁點咧？又要轉啦，用呢個紅色，第三個紅色轉過去，因為同啱啱白色一樣嘅，咁樣咧差唔多似啦。點咧？就要再轉呢個紅色，似啦，仲有呢個嘅白色轉，就係咁樣，十字架整完啦。再見，拜拜，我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